Nike 呈獻傑志90周年挑戰杯，咁啊今日喺旺角球場咧上演呢個喺正式球季開始之前咧，可能最矚目嘅一場熱身賽啦。咁啊，傑志咧亦都借呢一場波咧慶祝佢哋創會90周年啦。咁啊，著起全新嘅主場波衫嘅傑志喺上半場6分鐘，憑住黃楊一個美妙傳送，新加盟嘅潘佩軒貢獻咗佢加盟球隊之後嘅第一個入球。呢、這個波事實上好有欣賞價值嚇，一傳一射都係相當巧妙。過頭波恰到好處，帶領潘佩軒突破越位衝入去，第一時間鞋面嚟個彈射，笠死咗對方嘅門將袁浩俊嘅。咁啊，跟住落嚟咧，見到李文咧有一個反擊都相當有睇頭嘅。咁啊，喺受傷傷出之前咧，咁啊，金成龍咧有一個攀平嘅黃金機會，但好可惜個波啱啱咧喺柱邊掠過，咁啊而湧到埋龍門口嘅徐宏傑咧，亦都爭一步未到。呢、這個波咧都要讚一讚咧，鄭少君啊，由佢一手一個創造咗呢一個機會。雖然有啲幸運成分落喺金成龍腳下，咁但係咧，始終三個球員嘅參與都係有一份功勞嘅。咁啊，但係喺冇辦法踢球隊攀平之後，無奈咧，金成龍咧就係因為對方咧踢中咗個小腿，咁啊結果上傷出之下，要由91號嘅基華尼頓咧入替。基華尼頓一入咗場之後咧，佢又真係有相當起眼嘅表現喎。呢、這個波咧，佢通咗對方坑球之後彈出嚟中間，咁啊為迪高咧製造咗一個追成平手嘅機會。咁但係呢個波射得咁唔錯啦，但偏偏咧過唔到傷愈復出嘅黃振鵬啦。咁亦都證明咗咧，阿鵬真係功架咧仍然都係十足嘅。咁啊，結果上半場咧就以1-0告終啦。咁啊，當時咧，丹恩奴域咧仲喺場邊熱身嘅啫。咁啊，下半場咧，如果係慢慢埋位嘅咧，又可能走咗雞喎，因為好早又有入球啦。基華尼頓嘅一個傳中波，就是鄭少君走到去近處，第一時間撞射遠處，網仔入呢個招牌式嘅爬地慶祝方式又再出現啦。啊，當時咧，其實後邊入替嘅阿哥斯達咧，係替基華尼頓咧創造咗一個好好嘅走位嘅。咁啊，佢亦都發揮到自己嘅速度嘅優勢啦，送個波出嚟落點恰到好處。鄭少君亦都不負所託。咁啊，去到賽事嘅中後段咧，先至開始見到啲大家期望嘅球員入場啦，包括丹恩奴域。咁而喺佢入替咗之後咧，跟住同樣都係後邊入替嘅何振廷咧，亦都係因為一個碰撞之下咧，傷出咗，咁啊要由杜馬斯入替嘅，咁啊一路去到咧賽事嘅末段，大家都以為咧仲分唔分到勝負咧咁，咁但係結果咧呢一個疑似嘅手球，阿哥斯達一鬥中咗丹尼隻手，咁啊引發到咧已經係被調離場嘅何西安祖咧過激嘅投訴之下領咗個黃牌嘅，咁啊最後咧去到補時階段出現咗呢一個致勝嘅入球啊！咁啊，當時黃楊一個好靚嘅射門咧，已經係俾阿袁俊豪咧，袁浩俊咧就救翻出嚟噶啦。咁但係咧，真係三番四次，最終真係阎王要你五更死，你就走唔甩，都係要由呢個後備入替上階段出嘅神射手丹恩奴域把握埋呢個機會咧，射入咗呢場嘅致勝入球。咁但係呢個波咧，真係怪唔到李文嘅防守，佢哋已經咧係做到曬嘢噶啦。咁啊，包括黃楊一個美妙嘅射門啦。龙门救出之后，跟手呢一个头槌嘅攻门，亦都系用身都救翻出嚟。咁啊，点知咧，原来仲有第三次嘅攻门。丹恩奴域发挥佢嘅神射手嘅本色，替球队赢到今季第一个锦标。虽然咧系一个庆祝创会嘅纪念赛，咁但系咧好捧杯啊！咁啊，李文咧亦都得到呢一个赛事嘅亚军。杰志除咗捧杯之外，攞到10万蚊嘅冠军奖金。